今次長期測試嘅主角咧就係佢啦，萬事得第4代嘅 MX-5 ND。咁呢部車其實同我個人都幾有關係嘅。咁首先咧，早2年我哋 Top Gear 編輯部揀咗佢成為 Car of the Year， 咁即係話其實我哋好中意佢啦。咁另外咧，其實我都曾經擁有過第1代嘅，所以而家揸翻個第4代都真係有啲情意結。不過今次我做測試做咗4日，200幾公里，除咗我話俾你聽我好中意佢之外咧，亦都想話俾你聽啊，究竟喺香港揸啲咁細嘅 Roadster work 唔 work 嘅咧？平時方唔方便嘅咧？咁我應該都俾到啲答案你嘅。雖然大家都知咁細架 Roadster 你想擺多啲嘢都難啦，咁但係咧，我發現原來第4代同我之前擁有嘅第1代比咧，可以擺嘢空間係仲少咗嘅。嗱，首先咧，佢真係唔係好多位嘅。得翻呢個啦，擺啲散紙，呢個我舊時嗰個特價都有嘅。咁佢呢度仲有個盒仔嘅，擺個銀包啊，啲水大啲都擺唔落噶啦。但係呢個有啲問題嘅就係佢入邊冇燈嘅，所以夜晚打開嘅時候咧，黑面乜都睇唔到嘅。咁另外咧，咁呢度可以擺少少散紙啦。呢個手物箱嗰個位咧冇咗，舊時有嘅。咁呢度其實擺少咗好多嘢啦。咁門邊更加係冇噶啦，即係。莫講話擺支水，我諗你呢個門抽你夾硬都只係可以擺幾蚊散紙落去嘅啫。咁啊唯有所有嘢塞晒去尾箱啦，背囊塞去尾箱啦，電腦塞去尾箱啦。咁尾箱確實又唔係好大嘅，咁唔好帶咁多嘢出街咯。咁呢部咧係電動硬篷嚟嘅，就唔係手動軟篷。呢部係 RF 版。咁硬篷有咩好處咧？就係你行緊車嘅時候咧。其實如果唔係太快，你都可以就咁撳住個掣咧，就可以開關㗎啦。咁軟篷你又要攞隻手去拆啊、撥啊，咁係麻煩啲嘅。咁但係我都奉勸大家揸緊車就唔好搞個篷啦，開就開，閂就閂。咁硬篷另一個好處咧就係架車會靜啲啦。咁落雨嘅時候又唔會好似軟篷咁突突啦咁嘈嘅。咁亦都比較容易清潔嘅。咁但係硬篷有兩樣嘢，一係貴啲嘅，二咧架車亦都係會重咗少少嘅。咁呢個導航咧，佢嘅畫面咧其實都 OK 精美嘅，有 2D 有 3D 又有路牌，咁亦都會教你行邊條線，有埋時速限制咁樣嘅。但係咧，佢嗰個導航嘅系統嗰個諗法咧就有啲怪嘅，好鬼固執嘅。有陣時你想行繞道，佢係都要你行觀塘道。咁你上咗繞道咧，佢又逼你夾硬喺九龍灣落翻去兜個圈出翻去觀塘道嘅。咁同埋我哋常用嘅輸入法，例如速成啊、倉頡啊，甚至手寫咧。佢通通都冇嘅，咁佢係用拼音嘅。嗱，示範一次嚟睇。假設我而家要用拼音輸入法啦，打劉德華3個字，咁撈好合理啊。得，原來唔係 TAK 嘅喎，係 DAK。跟住話 WA 咧又未有喎，要 WAA 喎，咁先有個話字。咁我諗唔係太多人都可以精通呢一套拼音輸入法嘅，咁所以如果你真係用呢個導航咧，你學咗呢套輸入法先。呢部車套凳咧，其實我覺得係好錯嘅，因為好包啦，亦都係好似跑車咁樣嘅，坐落去個位啱晒嘅。咁咧，佢另外仲有兩樣嘢嘅。首先佢就係呢度加咗 Seat Warm 啦，咁作為開篷車，如果你秋天或者冬天開住個篷咧，確係有啲凍嘅，咁你開翻 Seat Warm 咧係過癮啲嘅。咁另外咧，佢呢度頭枕咧有喇叭嘅 Bose 嚟嘅，咁你開住篷自然係嘈啲，咁但係個喇叭呢度出，咁你都聽到嘅。咁香港入嘅第4代 MX-5 咧，就全部都係用2000 engine 嘅啦，2000 NA 咁啊，160零匹咁樣啦。雖然你聽落去話2000得160匹，好似唔係好叻，但係我覺得都好夠用喎。因為架車實在太輕啦，咁你計翻馬力重量比其實唔差嘅，加上咧佢架車好低矮啦 ，driving position 好好啦，所以你揸起上嚟咧個速度感係會倍增咗嘅，有啲車係會倍減嘅，即係例如你揸架 S Class， 咁你明明行緊100、120，你以為自己行緊780，咁呢部車咧就相反嘅，咁其實咧就係佢俾到一個刺激嘅感覺你，咁呢樣嘢係一架叫做 Driver's Car 啦，我哋叫做分卡應該有嘅嘢嚟嘅。咁
我自己擁有過第一代啦。咁當時點解我會揀佢呢？因為我覺得MX-5 係一架 FR 嘅車啦，咁你又可以揸手波啦，架車又輕啦，咁其實集合咗好多driver's car 最好嘅元素喺入邊嘅。其實嚟到第四代呢，佢呢種特性係依然喺度噶。其實呢，依家市場上呢 FR 細車 Roadster 係選擇真係好少噶啦。雖然依架都唔平，我揸緊呢架 RF 版咧係貴少少添，去到都40中後啦。咁但係你再睇翻，咦，其實你冇乜好揀嘅啫喎。Boxer 嗰啲又唔係 FR 又貴，咁寶馬 Z4 都完啦。如果你真係好中意咁細架、咁輕身、咁靈巧嘅 Roadster 咧，咁其實佢某程度係唯一選擇嚟嘅。咁其實每一代嘅 MX-5 咧，都係有一樣嘢好犀利嘅，就係個 driving position。你一坐上去，其實冇咩好教嘅咋，軚盤又唔可以前後嘅，淨係上下少少啦。凳咧就係咁低噶啦，咁你只可以褪前少少、褪後少少，但係好容易你就揾到一個哇好正嘅位，一坐低左手已經揸住支棍噶啦，好似教咗你坐咁樣，即係你唔需要自己搞太多嘢嘅。咁同埋佢一來貼地低矮啦，咁其實佢矮得嚟咧視野 OK 嘅喎，即係你唔會覺得唔通透嘅。尤其是喺泊車嘅時候，加上佢架車細咧，真係我覺得冇乜邊啲位你係會擔心自己泊唔到入去嘅。咁呢個係揸MX-5 嘅好好嘅地方嚟嘅，我覺得。咁呢一代咧，其實另一樣我都好中意嘅就係佢呢支波棍啦。咁呢個波閘咧嗰個短距離嘅操控真係好爽嘅，即係佢短得嚟咧，又同 Type R 嗰種唔同喎。Type R 嗰種咧係又輕又短，如果你用熟咗咧，真係好快嘅。咁呢種咧係短得嚟，清晰少少嘅，即係但係咧你亦都可以快嘅。咁我反而比較中意呢一種。另外咧，我都幾欣賞佢套腳踏嗰個設計嘅。首先佢 brake 同埋個油門嘅距離咧係都幾啱嘅，亦都好適合做 heel and toe 嘅。咁再加上咧，佢個 brake 好快咧就可以去到一個比較實嘅位。咁你做 heel and toe 嘅時候咧，其實就唔需要太就住個 brake 去做咯。咁呢個動作好容易做得 smooth 嘅。以一架棍波車啦，咁近年咁多款揸過咧，我覺得呢款都比較係容易做，同埋你會好快就 pick up 到嘅。不過有樣嘢咧就要留意啦。夏天成日落雨啊嘛，咁呢部車咧其實佢幾中意甩尾嘅，即係佢都有呢個癖好嘅。呢幾日其實我揸車都有試過落雨咧，有啲彎或者回旋處咧，你出彎嘅時候稍一不慎篤大咗油咧，條尾就走噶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叻嘅地方就係佢走得嚟咧，你係好容易去預測啦，同埋唔誇張嘅動作。咁你話係咪真係要去到救車咧都唔使嘅，即係好容易你就可以擺翻正架車嘅。部車咧仲有都幾多功能嘅。首先佢有呢個防過線嘅系統啦，咁其實佢就唔係唔俾你過線嘅。如果你過線嘅時候唔記得打燈咧，咁佢呢度有個 screen 就會顯示出嚟，哦你過線啦，同埋架車就會震下咁樣提你嘅。咁呢部車咧係有自動開電窗嘅。咁點解我唔係講開關咧？因為你撳一下咧，佢會自己打開啦。但係上咧係冇呢個功能㗎，係一下一下嚟嘅，所以你係要自己撳翻實嘅。過隧道俾錢啊，或者你入停車場都八達通，之後開車咧，你啲嘢右手又要咁樣慢慢等佢上翻嚟，咁呢個係有少少唔方便啦。咁佢亦都有 auto start stop 嘅功能嘅，咁你停咗車自動就會熄計噶啦。一踩 clutch 你都未入波咧，佢就會即刻着翻噶啦。動作係都幾快嘅，但係始終架車細啦，咁你 engine 一着嗰下都會即個震盪係大少少嘅。咁你唔中意咪熄咗佢咯。尤其是塞車嗰陣時咧，因為佢都熄得幾密嘅副機，咁熄下着下，熄下着下，咁都有少少煩。遇着塞車咯，咪熄咗佢咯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唔知點解平時唔揸開手波嘅人都會問，即係塞車又煩啦，斜路起步又煩啦。呢架車又唔使點擔心嘅，佢都有 Hill Start 功能嘅，即係如果你斜路真係停咗喺將軍澳隧道等緊，跟住起步咧，佢有幾秒時間俾你 engage 咗，佢先行就唔會自己留後嘅。咁最後講埋啲實際少少嘅嘢俾大家聽啦。咁我揸咗幾日啦，咁我做出嚟嘅油耗咧就係8.6
左緊啦。咁其實你圍翻我諗1蚊個一左右，我覺得 OK 嘅。咁始終佢都係一副2000嘅車嚟㗎嘛。咁另外咧，你見到呢個紅色好靚啦，係 option 嚟嘅，都要加錢嘅，咁就係加呢個價錢啦。咁另外你仲有咩可以加咧？你可以加 Nappa 嘅皮凳嘅，咁就係加呢個價錢嘅。嗰啲都係一啲 fancy 嘢嚟嘅，咁你中意咪加咯。咁我覺得買得呢架車都40幾萬，你中意嘅應該唔係啲咁膚淺嘅嘢嚟嘅，因為佢最好嘅地方就係佢係一架好好玩嘅 driver's car。如果你喺香港真係想揾一架 FR Roadster 好玩、輕巧、靈活嘅車呢，似乎佢係你嘅 choice 啦。